我唔知你幾時會聽到呢一個消息，但係我希望你會尊重我呢個決定，可以影響你對運動嘅睇法。我愛你啊，爸爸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公仔拯救者 Y Y。你哋都幾大膽喎！有冇聽過金新自家小善吧？我同你講啊，你咪撚再揾嗰班豬朋狗友啊！我當你兄弟，我當你當我係咩啊？大佬啊，我走啦！呢位係攬炒君啊，我係越野騎士嚟到。笑咩啊？呢個係咪我哋嗰晚見到個女仔啊？我喺禁令 group 度見到佢。係咯，你見過佢一次啫嘛，有朝佢一定會自殺。人命嚟㗎，又話齊上齊落。喂，有封信啊，俾爸爸㗎。爸爸，好對唔住，用呢封信嚟道別，我哋都好耐冇一齊食餐飯。其實我都唔想令大家咁唔開心，我都好想可以和而不同。香港又救唔到，Y Y 又救唔到。咁你而家跳落去有用咩？香港係唔會為你嘅死而改變㗎。生日快樂，黎嘉欣。